近日就有报道指龚慈欣同老公林伟分咗居两年，林伟最近仲俾人影到另结新欢，而龚慈欣亦都透过经理人证实已经办紧离婚手续。而女女林海玲呢日出席活动嘅时候就话一早已经知道呢件事啦。当然，咁呢个其实系一路即系都系我哋屋企嘅事，咁我哋屋企都比较低调嘅，咁对我嚟讲即系唔系新闻咯。咁又有冇见过爸爸嘅新欢呢？我希望佢哋幸福快乐。我作为女，作为个女，最希望嘅就系佢哋都揾到自己嘅幸福，揾到佢哋开心，因为佢哋即系由细到大都完全负到佢哋作为父母嘅责任，凑到我咁大个咁样，咁所以即系都希望佢哋开心。